嬲啦，嗱，飲杯檸檬茶。天氣咁凍，飲咩檸檬茶啫？哇，正啊！睇同我點數，我哋食乾炒牛河。魚凍你就試下呢個啦。係喎，飲完之後成個心暖立立喎。呢餐宵夜咁掂水，可唔可以打遊戲先？睇在呢個椒鹽泥花同鹹酒河雞嘅份上，打多個鐘。哇，多謝 B B。點解你會願意陪我捱大排檔嘅？人愛咯，真答啦，我唔會發出去㗎。因為我都中意食。喂，呢個係乾炒牛河咩？唉，你就食乾炒牛河，咁我同人哋乾柴烈火得唔得？唔係個金句係咁，金句點講嚟話？葉問應該。唔係啊，我真係記，我講勁啲。